上兩個星期咧就講咗 trauma 啦、PTSD 啦，今日咧還債啊！歡迎你哋返嚟收聽同行兒女啦。咁我應承過大家咧會講係 trauma growth 嘅。今日咧希望透過一個病人啦，佢係被性侵啦，俾人強姦啦，亦都有欺凌啊！唔知你哋有冇遇過呢啲事啦，自己有冇受過呢一啲咁嘅創傷啦，或者身邊有冇朋友啱聽啦，咁你哋就留低聽，或者可以 forward 啦，希望俾到佢哋盼望同埋醫治啦。如果咧你係第一次收聽呢一個節目嘅朋友，咁我哋簡單介紹下啦。同行兒女咧係一個 mental health 同埋 spiritual support 嘅台啦。咁我咧就唔相信咧就係有愛心就冇行動嘅。咁我知道市面上咧都有好多人係讀心理學啊、神學啊，我哋都係透過心理學啦、神學啦、輔導學啦、社會學啦，咁去講醫治同埋創傷嘅。咁我哋嘅分別係乜嘢咧？我哋唔係齋噏嘅，因為我哋都係一班嘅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啦。我哋會透過臨床經驗啦，係啦，即係每一日我哋對住病人嘅真實例子啦，即係血肉淋淋嘅真實嘅個案啦，希望帶到俾人睇現實嘅殘酷，亦都睇到醫治嘅盼望啦，係啦，咁我相信咧，即係做學問咧就唔係紙上談兵嘅，即係有好多嘅神學研究啊，或者係心理學嘅理論啦，咁我哋當然可以去討論啦，我哋當然去研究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冇透過真實嘅信仰經驗咧，係好難會作出一啲深刻嘅反省同埋批判性啦咁樣。咁我自己係相信咧，做學問嘅base 啊，係啦。嗰個 resources 嘅泉源咧，始終都係同呢一個貧苦大眾啦，係絕有息息相關嘅，係啦，並唔係一個高高在上嘅一個研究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興趣聽真實嘅例子啦，啲人究竟點會好返嘅咧？啲人自殺又點解可以改變呢個思念咧？即係可能對我哋嚟講，日日都有自殺嘅病人啦，即係唔係自殺嗰啲都唔會入到嚟我哋醫院噶啦。係啦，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就 subscribe 下啦，就幫手點讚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係嘅，呢個台咧其實都點講啊，沉重啊，係沉重嘅。咁因為咧就講好多嘅 trauma 啦、創傷啦、疾病啊、死亡啊，咁所以我哋都有喺 Dr. Chapman 呢個台嘅下邊咧，都有一條 line 咧就叫做港女講嘢啦 ，Table for Sick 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想聽啲吃喝玩樂啊，輕鬆啲嘅咧，你都可以 subscribe 呢個台嘅喎。咁你自己去 video 度揀啊吓，咁唔使我教啦。咁就希望 balance 到，等大家唔會覺得太沉重嘅。OK，sorry 啊，好曳啊，食咗薯片，所以又沙聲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想講係乜嘢咧？我想透過我呢一個病人佢嗰個經歷啦，去講一講 positive psychologies。OK， 因為trauma growth 裏邊咧，真係唔能夠唔提positive psychology 啦。咁簡單講下啦。咁 positive psychology 其實個 pioneer 咧就係阿 Martin Seligman 啦。咁而其中都有好多唔同嘅心理學家同埋key figures 喺度㗎。例如係大家好熟悉嘅 Abraham Maslow 啦，但係佢嗰個金字塔三角形係啦，講人類嘅生命嗰個 actualization 嗰位啦，同埋我好中意嘅 Carl Rogers 啦，因為我都係佢係我一位好 admire 嘅 counselor 啦，同埋學者啦，因為我都用好多，你見到如果有聽我呢個台，我用好多 client-centered therapies 嘅治療㗎。好啦，咁 positive psychologies 咧，其實 emphasize 係乜嘢嘢咧？真係同我覺得好啱 key 啦。咁就係 inner strength 係啦，因為 positive psychology 相信咧人類咧，我都相信係因為
因為你如果有聽我節目咧，你會睇到我成日都幫助啲病人點樣去發掘佢裏邊嘅內在潛能啦，佢嘅 inner strength 啦。而 positive psychology 都強調 gratitude 啦，即係感恩啊，點樣幫人去有一個感恩嘅心啦，同埋點樣去樂觀。其實真係唔容易㗎，喺 trauma 裏邊，喺創傷裏邊，喺想死裏邊，你點樣再俾佢相信有希望啊？所以咪要聽呢個台咯。好啦，咁咧仲有positive psychology 咧，亦都係講緊點樣去幫人睇到佢個人同埋社交嗰個長進成長啊，唔係就係話你個人個層面去成長啦，又幫助你咧係同你身邊嘅人啊，或者你嘅生活圈子、你嘅社交嘅能力咧都可以提高嘅。好啦，咁咧我自己睇到咧好多成功嘅例子嘅，咁譬如今日我想講呢一位病人啦，都差唔多70歲啦，六十幾70歲啦。佢咧成世人咧，佢已經30幾年咧，已經係有 bipolar 噶啦。咁就曾經咧，有嗰啲叫咩自殺嘅想法，但佢冇呢一個 suicide attempt，OK，佢冇嘗試過去自殺嘅。不過有呢個諗法，但呢個諗法咧已經咧係停咗30年噶咯。OK，佢有食藥。嗱，好多人都問啦，係咪食藥就得啦？佢有食藥喎，咁佢亦都有好好嘅教會 support 嘅，又有嗰個女對佢好好啦，因為知道佢媽媽最近又即係翻發啦，有一個自殺嘅念頭喎，咁咧就叫佢搬翻過嚟啦。咁佢咧就搬近咗個女，咁啊離開咗即係教會。但係咧佢同我講咧，佢好好喎，佢嚟搬走咗之後咧，佢繼續同佢以前教會嘅弟兄姊妹啦，佢繼續有查經啦，佢仲話我學緊Google Meet 啦，同埋 WhatsApp 啦，咁佢就會透過 Google Meet 同 WhatsApp 咧，繼續有查經啊，繼續有 fellowship 啊。嗱，咁呢個好緊要嘅嚇，即係有你信仰背景嘅人支持，呢個好緊要。咁佢亦都有食藥喎，佢30幾年咧，其實佢係食緊一個 bipolar 嘅藥，不過喺同佢傾談裏邊，真係抽絲剝繭咧，發現咧佢承認原來咧佢係喺 childhood 嘅時，細個時咧係曾經俾屋企人同埋陌生人強姦過好多次。OK， 好啦，即係話個藥係 for 佢嘅 bipolar，but it's not for the trauma。咁點解而家過咗幾十年呢啲 trauma 會浮翻上嚟咧？嗱，其實好正常噶，各位聽眾。人類咧就有一個嘅潛能啦，即係上帝好好嘅做我哋咧，就想我哋有個能力係將啲唔開心嘅嘢擺埋一邊，或者唔好諗。其實好似係 suppress 咗佢，即係想擺喺個腦後邊，即係按捺住佢，按住佢，唔俾佢發生，唔想諗，因為唔開心啊嘛。我哋成日都想避免逃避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冇走過嘅喎，即係無論你 try very hard 都好啦，老咗嘅時候咧，佢有時會彈翻出嚟嘅喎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佢做嗰件事，你越 suppress 佢咧，好似我好用一個比喻啦，就係話一啲唔開心嘅就好似一嚿淤血咁樣。OK， 如果你撞傷咗，裏邊係流緊血，或者你都要止咗血、消咗毒個傷口，然後先至去幫佢縫針㗎嘛，係嘛？係啦，你攞咗嚿污糟嘢出嚟，嗰毒出嚟，然後先至去亂針㗎嘛。所以嗰嚿嘢，嗰個 suppress 緊嗰嚿嘢咧，嗰啲 trauma，如果你係唔講唔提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。諗住耐咗就冇事啦，咁樣其實 sorry 啊，唔會無端端冇事嘅，係會彈翻出嚟。如果你有聽我好多個 trauma cases 都係咁樣啦。佢又冇嘢特別 trigger 佢嘅喎，今次咁係點解會係咁咧？即係其實佢都睇到佢咧係唔想提，因為好多人都好怕提，但係咧你又要鼓勵佢講翻出嚟，而睇到中間有啲乜嘢係冇咗咧。咁我留意到啲嘢冇咗嘅咧，佢有食藥啦，咁頭先講咗啦，佢亦都有好好嘅教會嘅 support 啦，佢仲帶查經添。咁亦都個女亦都好錫佢啦，搬近咗個女啦，有個女嘅即係關懷啦。咁佢冇咗咩嘢咧？就係佢冇咗冇去照料過呢個傷口，佢冇佢嘅 counselor， 亦都冇個 therapist， 即係喺呢一個俾人強姦之後啦，咁樣。咁最近發生咩事咧？點解入翻嚟醫院咧？就佢有一個好強嘅重新有一個好憎自己，睇唔起自己，甚至乎想自殺嗰個傾向喎。咁當同佢去分享聆聽嘅時候咧，佢話俾我聽，佢見到一啲 image。
OK， 即係佢通常呢見到嗰啲都係啲好核突嘅嘢嚟嘅。咁佢見到咩咧？Blood and knife， 佢見到好多血同埋把刀。咁呢排咧佢成日失眠，因為佢覺得嗰把刀係咁插佢，係咁插佢。嗱，其實咧香港嘅朋友都會好熟悉㗎啦。我自己做好多 asylum 嘅 counseling 啦，特別係喺2019個運動現場嘅朋友啦，到而家都聞到催淚彈嘅味道，瞓下覺會扎醒，睇到黑警點樣去打到啲年青人爆晒光流晒血，係啦，即係呢啲咁嘅 image 咧，係你好想唔諗，但係 trauma 就係咁樣啦，有啲你唔想要嘅嘢仲喺裏邊，呢樣嘢係令你覺得係好唔舒服，好多個恐懼，好多個不公平。好啦，呢啲嘅 image 咧係令到佢見到呢啲 blood 同埋 knife 咧，係令到佢瞓唔到覺啦，精神好頹喪，好崩潰啦。咁我就一路喺個 counseling 裏邊咧，我都用 positive psychologist 啦，希望咧就幫佢啦，可以係 trauma growth 啦。咁大家聽落好似咦都係聆聽，其實上一集我先至啱啱講完，聆聽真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如果冇聽嘅，麻煩大家聽翻。咦，我哋點去聽呢？點樣抽絲剝繭呢？就聽翻上一集嘅沒有言語的語言。OK， 唔講啦，自己聽翻。咁咧喺我一路聆聽啦，做 counseling 嘅時候咧，佢只講咗就係過去嘅 trauma 啦，就係俾人強姦啊，同埋都有俾人 bully 嘅。嗱，強姦同 bully 加埋一齊咧，其實都令到你咧失去咗咩咧？令佢覺得 unworthiness， 覺得自己一文不值，因為強姦佢嘅人咧，一定係講咗一啲好 abusive 嘅語言啦，侮辱佢啦，睇唔起佢啦，係啦，即係講到佢即係一文不值啦，係啦，侮辱佢嘅説話啦。其實喺 campus 都係㗎，年青人都係咁樣㗎。啲 teenager 入到嚟我哋嗰度，好多自殺就係因為俾人 bully 咯。俾人蝦咯，俾人喺學校拉埋一邊打咯。嗱，呢啲就會講到佢冇晒信心，講到自己唔掂，講到自己係唔得冇價值。咁咧我就要幫佢去睇翻啦。咁呢一個 case 係非常，我自己覺得啦嚇，係非常之成功嘅，因為好彩佢都有佢個信仰嘅。咁唔理你咩信仰啦，總之你要問下自己啦，各位朋友，究竟你個信仰真係可唔可以幫你行過你嘅 trauma 咧？係咪？即係唔係逃避佢唔敢講咧？咁我當然用佢個信仰去提醒翻佢咧，即係佢個 identity 啦，即係佢喺上帝嘅眼裏邊咧看為寶貴嘅，係啦。即係究竟有時我自己都覺得，即係神嘅愛好大癲咯，即係。我都冇即係驕傲嘅我啊嚇，曾經驕傲嘅我嘅時候咧，都唔係好明白做乜耶穌基督你為我死啫，我都冇叫你為我死咁樣喎嚇。咁但係即係我哋明白咗上帝個愛，釘十字架嗰個愛咧，大佬真係被離棄啦，被丟棄啦，唔單止係身體肉體啦，創傷啦，心靈嗰種俾人即係好似好孤單嗰種死去啦，同埋好殘忍嘅死亡添，即係。覺得搞乜嘢啊？係咪？即係自己覺得好重嘅不配啊！嚇，即係我自己係咁，我都提翻呢一位即係病人啦，即係佢上帝對佢嘅愛啦。咁你話我哋係咪唔知咧？知嘅，但係我哋人常常都係要多啲嘅鼓勵啦。咁除咗係上佢嘅信仰啦，上帝對佢嘅愛啦，佢弟兄姊妹對佢嘅支持啦，同埋要睇翻佢自己都有個 inner strength 啊。嗱，positive psychology 就係講呢一樣嘢啦，係當人咧覺得自己冇用、唔值錢啊、冇價值啊嘅時候咧，就會咧全部嘢睇唔起自己嘅，覺得即係死咗去都算啦，冇鬼用啊咁。但唔係啊，你要提翻佢。喺聆聽嗰度就聽下佢嘅 gift 啦，聽下佢即係個特質係乜嘢啦，佢個 personality 啦，我聽到好多佢嘅，我聽到嘅嘢我要話翻俾佢聽喎。我睇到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啦，佢兩隻眼珠好大啦，皮膚好靚喎，70歲到咁同佢傾偈嘅時候交談咧，我覺得佢有好大嘅正能量啦，同埋好善良嘅，好正向嘅。佢自己都唔想自己咁樣，點解我會有呢啲咁樣嘅 image 㗎？點解我會唔中意自己㗎？佢都唔想嘅，但係佢想好啊！各位朋友，問題係你想唔想好？
你係咪真係想好返？你係可以嘅，不過係需要好多嘅時間啦，好長啦。但你要首先要相信自己啦，係啦。咁睇到佢咧，慢慢係pick up 翻咧，真係自己嗰個對愛自己多啲啦，係欣賞自己啦。我讚佢嘅時咧，佢會有少少怕醜啦。咁佢慢慢咧，即係佢需要嘅係一個鼓勵同埋一個即係 affirmation 啊，即係 assurance 咧，再要 assure 佢，即係佢係寶貴嘅，佢係 unique 嘅，佢係 special 嘅，佢係帶住神嘅 image 嘅。We are all created in God's image，right？ 咁即係咩啊？哇 ，God's image 大佬配唔配啊 ？God is holy。所以你咪 holy 咯，你神聖不可侵犯嘅，侵犯你嘅人係佢哋犯錯，唔係你啊，所以你唔應該企埋喺佢哋嗰邊繼續折磨自己啊，得唔得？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去同佢講啦，咁樣即係睇到佢咧，即係好少會一刀上，我所謂嘅一刀即係一次兩次係可以俾翻盼望佢咯嚇。咁睇住佢一路好啦，幫佢揾翻一個喺 community 嘅 psychologist 啦，咁樣就見到佢慢慢咁樣康復，而再探佢嘅時候咧，真係喜樂㗎，弟兄姊妹各位朋友，係真係嗰個喜樂喺裏邊流露出嚟㗎嚇。即係當然上帝同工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就。預告少少啦，咁呢一個 positive psychologist 咧，即係點樣 trauma growth 咧？佢而家係好活躍嘅嚇。trauma growth 我會講2集嘅，咁我預告下啦。下一集我都係講 positive psychology， 但係咧下一集我會講一個男士啦，佢係德國納粹德軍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喺德國裏邊嘅佢哋屠殺嘅猶太人啦，佢就係其中一位喺嘅集中營嘅新患者啦，咁越嚟越少噶啦，即係我都感恩咧，我都呢10幾年咧都聽唔少喺集中即係遇到啦，甚至乎係可以做 counseling 啦，幫到好多呢啲喺集中營裏邊新患者或者佢哋嘅仔女啊，或者佢哋自己啊嘅新患者佢哋嘅故事啦，咁。呢個咧係真係好感動，好感動，係真係好痛，好多嘅痛，好多嘅 broken heart 嘅故事喺裏邊，但係有盼望嘅。你睇到佢哋嘅 healing，你就會睇到真係要面對，唔好逃避，係啦。咁預告下啦，希望你哋subscribe 啦。咁我錄咗之後啦，即係放出嚟嘅事咧，大家唔會 miss 咗啦。好啦，咁今日講住咁多先，繼續努力錄多集先俾自己瞓覺。多謝收聽。